declare 2025 High-End Asia Open. Thank you. 大家好啊！我哋今次咧嚟到新加坡啊，嚟睇呢一個啦 High-End Show Asia 2025。嗱，咁我首先睇一睇咧嗰個出邊嘅環境先啊！哇，呢度就係新加坡新達城新 Tech City 啊！咁啊行經過呢條天橋去呢一個新 Tech City 啦。好。好啦，我哋嚟到呢個新 Tech 新加坡嘅會議展覽中心啦，我哋就跟住呢一條電梯咧，就上去啦。咁首先咧，我哋嚟到呢度咧買咗票先。好啦，買咗票之後咧，就可以正式入去噶啦。我哋首先一入去咧，就見到哇兩架好靚嘅車，咁兩部梗係貴啦 ，Aston Martin 嚟㗎嘛係咪？誒見到 Andy 喎 ，Hello Andy！ 哇，大家好啊，好開心喺度碰見阿 Kinta。係啊，我哋陣間你喺邊個房間會有 show 啊？我喺335號房間，12點鐘，每日嘅12點鐘。每日嘅12點鐘，我就喺度演示玻璃 CD，同埋跟住黑膠咧？黑膠4點鐘。哦，每日都係335號房。好啊好啊，嗱咁我哋一陣間見啦嚇。OK， 好。好，喂，好啦，今年咧新加坡呢一個展咧，就係呢一個叫做 High-End Asia 2025新加坡High-End Asia 嘅國際音響展啊，中文叫做新加坡亞洲極致音響展啊，睇下啦。好嗱，咁呢一展咧，其實咧事實上佢有參照嘅係咩咧？就係用咗香港呢一個會議室再加搭建房間，亦都有公開攤位嘅方式嚇。咁香港咧就會係3樓就係大 hall 啦，入邊有搭建房間啦。咁而嗰個2樓同4樓咧就會係會議展覽嘅廳啦嚇。咁呢度咧都係啦，有會議室為比較大啲嘅代理或者牌子。另外咧，亦都會有啲搭建嘅房間啊，咁我哋咧就逐間睇啦。咁同埋咧，今年咧新加坡呢個音響展咧係第一年用呢個模式，同埋第一年咧係用呢個新達城嘅會議展覽中心啦。咁所以咧，亦都第一年做，同埋佢哋而家先係搞第3屆咧，即係一定有啲嘢咧係做得未夠完善嘅。咁呢樣嘢絕對能夠理解㗎。咁但係我就覺得咧，佢係非常之有誠意，同埋非常之大膽去想將呢個 show 咧想做大佢㗎。咁我哋就開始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去到300號房啊。300號房咧有咩牌子咧？冰敏啦、Goldnote 啦、Kaeser 啦，都係好嘢嚟㗎，全部都嚇。咁我哋去睇下啦。300號房出邊咧就係有 Shine 啊、太極嘅配件同埋線材電源處理器喎。嗱，睇下啦喎。咁頭先咧仲撞到香港過嚟幫手推廣嘅 Shine 嘅同事啦，即係國星嘅同事。隔離咧就係301號房嘅 Audio Line。嗱，因為小弟英文就麻麻地，咁所以咧嗰啲名有時我真係唔係好識讀。咁如果唔識讀，大家即係見諒啊嚇。好啦，見到呢度咧就好明顯有 Nagra 啦嚇，即係呢一個Signal Project 啦嚇。咁鐵三角啦，咁我哋就去睇下咯喎。嗱，見到啦，有好多 TAD 嘅 speaker 啦。好嗱，301號房Audio Line 啦，咁好明顯就係鐵三角啦、TAD 啦、Signal Project 啦嘅代理啦嚇。咁入邊都見到好多 TAB 嘅喇叭。咁我哋就繼續咧302號房亞歷山大 Audio 啊。They think about the loved ones they may never see again. In gangs of no particular origin, we are told. They think about their lands and their
好啦，咁啊呢一個302號房，哇，非常之安靜嘅房間，入邊個氣氛好好㗎，即係好有聽歌 feel。因為咧佢閂咗個房門啦，入邊亦都好簡單咁啊聲音亦都係好安靜，好有氣氛嚇。咁唔錯嘅房間嚇，個感受唔錯。見到呢個喇叭，哇，好得意啊！呢個呢個牌子。哇！佢個面望幾靚，好，我哋就繼續行啦。好啦，去到呢一個303號展房啦，叫 Direct Sound Machine SG 喎，真係。好啦，你見到呢個房間咧，好有心思啊！佢做咗好多 acoustic 嘅嘢㗎，見唔見到啊？所有成個擴散牆啦，佢後面都有個系統㗎喎。大中小系統都喺晒度。呢個房間咧，我覺得淨係講佈展嘅心機都已經冇得輸㗎啦嚇，非常之欣賞呢個房間嘅佈展嘅心機嘅。呢個 Sound Machine 啦，佢嗰個做工啦，好靚㗎，你睇下，好靚嘅焗漆啊！跟住咧，應該就呢啲就係全部佢自己嘅機器啦。我哋今次咧展覽咧，去睇翻啲咧新加坡嘅品牌啦嚇。好，303號房間佈展嘅心機咧冇得輸㗎啦，我真係好欣賞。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新加坡牌子嚟㗎，原來嚇。咁佢曾經喺北京、上海去展出過啦。咁呢一個新加坡展覽咧，反而先係佢哋第3次喺新加坡，即係第3次嘅展覽嚇。佢頭先咧，我哋見到個書架咧，非常之靚仔嘅嚇。好啦，我哋再去另外一個房間啦喎。我哋見到呢個房間就癲啦。首先咧喺房間出邊咧有個足球機，哇！呢個足球機好靚嘅，睇呢個足球機。呢個展示箱真係非常之正喎，真係。好嗱，我哋咧呢度咧就見到啦。304號房間咧就叫 AV Intelligence， 咁咧就係新加坡嘅 Moon Audio 嘅代理啦。咁另外就 Phono Acoustic 嘅代理啦嚇。咁另外咧佢哋有一個新嘅喇叭嘅牌子AVALOS 嚇。呢一個咧亦都係佢新牌子嚟㗎，即係佢哋 Phono Acoustic 底下嘅牌子。我哋入去睇下咯喎，哇！好有心思嘅佈展啊！我哋琴日咧佈展嗰陣時咧，就唔知呢兩個咁靚嘅玻璃櫃攞嚟做乜，而家知啦。Audio 888呢個305個房間啦。305呢一個 Audio 888係新加坡嘅 YG Lumen 同埋 Lodos 嘅代理啊。咁我哋就聲音唔錯啊。繼續306 Audio Line 嗱，咁佢咧明顯就係喺新加坡係賣呢一個 Acouphase 㗎啦嚇。咁我哋又去睇下啦。好啦，去到307啊，307咧就係呢一個 High-end Research 就係 PassLab Wilson， 好用 PassLab 嚟推呢一個 Wilson 今次咧佢哋展出呢個咧就屬於應該係比較入門嘅型號啊。好，咁我哋就繼續行下啦，因為佢哋都未仲係啱啱轉緊機。好啦，而家咧就去到308號房裏面咧，就見到有一對好靚嘅 pick 啦，跟住咧 set 緊呢個黑膠唱盤。
好308房間啦，就係Peak Console 啦，跟住就係 Shardwire 啦、West End 啦、Andor Playground 呢個展房咧，入邊咧就 set 緊呢個黑膠唱盤同埋 Peak 嘅喇叭。好啦，咁我哋嚟到309號房間啊，309號房間都係 West End Shardwire 都係同一個房間啦。我哋睇下啦，我哋門口咧放咗個好靚嘅唱盤嘅，金光閃閃㗎，好靚。好啦，309房間聽完啊，呢一個房間聲音不錯，好不錯。311號房間啊，呢一個咧我喺台灣都見過嘅喎。好啦，呢一個嚟自台灣嘅品牌啊 ，AOPT， 佢用一個光纖咧嚟嗱，佢信完啦，就將嗰個信號咧用 RC 或者 XLR 咧就入咗落去嗰個機器。而家我哋見到咧，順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頂嘅機器啊。當呢個機器咧收到信號之後咧，就將個信號分翻俾左右喇叭隔離旁嘅呢個細細部嘅。跟住咧，由呢部機咧，將光纖嘅信號咧變翻做 analog， 就再輸出俾個喇叭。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一個好新穎嘅技術嚟嘅。咁大家可以當做咩咧？當做一個另外一類嘅 cable， 你當佢 cable 去睇，會比較容易接受啲。係啦，好啦，咁啊個展咧，而家咧小弟就行到去差唔多1/3嘅會議室啦。咁啊感覺係點咧？感覺咧就係呢度啲房間真係比較大啊。咁啊房間大，自然啲聲音就唔會太差㗎啦，真係。同埋咧聽歌都好有修養嘅。新加坡點解咧？我覺得咧係佢哋唔會開到好大聲。嗱，個別1-2個房間可能真係好大聲，但係普遍嘅房間嘅音量係好適當，所以咧其實就唔會覺得好吵耳。加上地方又大啦，所以聲音咧一定係非常之唔錯啊。好，我見到呢哋有 Avantgarde 嘅喇叭嚇，咁我哋咧就繼續行下咯。321號房間嗱，呢度咧就係 ONG Radio 嚇，咁啊呢一個咧就相信喺台灣嚟講咧，同埋喺新加坡嚟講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代理啦。嗱，佢會有咩咧？佢會有 Macintosh 啦，有 B&W 啦。呢一個房間咧就係 Macintosh 啦，同埋呢一個 B&W 嘅代理啊。咁啊，其實我覺得 Macintosh 搭 B&W 咧聽起上嚟都可以嘅。不過呢個房間開得個聲音比較大啊，咁啊，其實咧細聲啲會好聽啲，係啦。好啦，我哋穿過呢個汽車後面咧，就見到嗰度咧有啲 open booth 啦。咁係咩嚟嘅咧？嗱，咁啊，我見到個 open booth 裏面咧，主要咧都係賣唱片或者軟體嘅。咁首先咧，我哋入到嚟見到有 headphone 喎，headphone 嚇，headphone 線，我見到 headphone 線啦。跟住咧就係一個泰國嘅歌手嘅 CD 啦，一啲 CD 或者係 LP 嚇。跟住咧我哋見到有一個好得意嘅就係咩咧？就係電子鋼琴啊！佢係自己識彈嘅喎，自己彈琴俾你聽。嗱，呢個真正樂器嘅聲啦。好，而家我哋嚟到336號房 Audio Group 丹麥嘅房間啊，有 Enzo 啦、Eric 啦。咁我哋要睇下啦，成個丹麥 group 啊。呢一個336號啊，咁啊聲音都真係唔錯。不過咧，其實丹麥佢呢幾個牌子嘅 Enzo 嘅 Eric 啊、Boson 啊呢啲，全部都其實都係好聲嘅嘢嚟嘅，係啦。不論去到邊一個國家、邊個地區嘅音響展咧，其實都係唔差㗎。咁我哋可以繼續睇啦。
繼續去咧，就去到呢一個咧，都係同一個代理，不過咧佢哋就今次呢個展房咧就係展呢一個 Luxman 同埋 Audio Vita 嘅咯喎，咁我哋睇下咯喎，335號展房。首先我哋都係見到啦，一對 Audio Vita 機係用 Eric 啦，跟住就係 Ansel 嘅 Switch 啦。好啦，咁啊都係335號房同一個代理啦。咁啊 Luxman 加呢個 Audio Vita 出嚟嘅聲音唔錯，係啦。我哋去到咧 Airtight Avantgarde 嘅代理啦，佢哋都係幾多嘢賣嘅喎嚇。HiFi.com.xg Avantgarde 啦、Airtight 啦、HRS 啦、Li-Band 啦、威豪啦，都好多㗎，其實真係嚇。咁我哋咧就入去睇下啦。咁佢咧用咗隻 EMM Lab 嘅 AV2i 啦，跟住就再加埋咧睇嘅前後級，再加埋呢個 Avantgarde 嘅喇叭出嚟嘅聲音唔錯，暫時係聽過真係印象深刻嘅房間之一啦。呢一個咧型號咧十分之好睇啊！好，咁我哋再去下另外一個房間啦。好，334號房啦，都係暫時聽過印象都比較深刻㗎。聲音好正路啊。系統好簡單，但係聽上嚟都 OK。333號房御品香港都有啊。好，一入到嚟就見到御品代理嘅喇叭呢一個。呢個房間咧，將成個房咧就叫間開咗兩個 partition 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而家見到呢一個啦。咁好多佢哋嘅signature產品嘅。好啦，我哋去到咧另外一個房間啦，就係332號房啦。好，332號房咧就係目錄國際喎，咁睇下邊咩嚟嘅先啊！好啦，目錄國際呢個咧就係應該係用咗一個內地嘅掃播啦，同埋一個 DAC 咧，就再配搭一個主動式喇叭去開聲嘅。咁由於咧聲音比較細啊，所以咧就唔係聽得好清楚啊。咁好啦，咁我哋咧行完呢一個大房之後咧，就要去細房。嗱，一細嘅搭建房咧係由一啲白色嘅板去搭建成㗎。細房咧就分開咗兩個 size， 一個就係4×6米，一個就5×7米嘅。咁首先我哋睇下啲材料先嚇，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呢啲聲音啦？呢啲聲音咧鐵板嚟嘅，咁入邊都係一樣。咁所以咧聲音咧就成為咗參展商其中需要一樣克服嘅難題咧，就係嗰個回音嘅問題啦。咁我哋咧就入去睇下啦喎。首先咧我哋去到 A1 嘅位置啦。A1 咧呢一個房間咧就係賣一啲消費級嘅喇叭嘅，聽下先。我哋睇下佢嘅喇叭。咁我哋咧就見到 Audio Look 嘅房間啦，咁啊就係 A2 房間，咁我哋而家去睇睇咯。Audio Look 呢個房間啊，冇辦法啦，真係房間相對細啊，4×6，咁佢將對喇叭擺到貼近後牆咧，咁難免咧低頻就有少少反應過多啦。A4 嘅房間，呢個係台灣嘅房間嚟嘅喎，點解咧？有台灣音響協會嘅標誌嘅喎嚇。好啦，咁呢一個房間咧，都係有內地嘅牌子啦，有
ATC 真係有 ATC 喎。好啦，嚟到 A5 嘅房間啦，係 Live LAIV 嘅房間。嚟緊咧呢個牌子咧，香港都將會有代理，不過唔係小弟啊。咁啊，我哋去睇下先嚇。佢哋咧有2對後級咧，有一對後級真係好得意，好細對啊嚇。好啦，咁佢哋咧有一對後級，非常之靚仔，係細細對。好嗱，呢一個咧 A5 咧房間咧，嗱佢處理得唔錯啊，都係4/6嘅啫，但係佢哋都處理得唔錯，冇乜崩嚇，聽起上嚟好有層次感 ，OK 喎，係啊。嗱佢嘅房間咧個名咧叫做 Soulfeel A7 嘅房間啦，有冇睇下？係一對藍牙嘅喇叭，單隻又得 ，pair 佢又得。好啦 ，A9 呢個房間咧勁㗎啦，你睇下 A9 呢個房間佢賣咩啊？賣 Kinky 啊嚇，不論係太行啦、Daiso 啦嚇。好啦，而家我哋去到 Kinky 嘅房間。我哋睇完 A9 之後咧，小弟認為咧 A9咧係屬於咧 A 類房間之中咧最好聲嘅房間嚟嘅，因為佢個聲音好有密度，好實正嚇，同埋咧個輪廓好好，層次感亦都唔錯。即係歸功於喇叭同埋個功放啦。喺 A9 出邊咧，我哋見到咧 Live 呢個牌子 LAIV 咧新加坡牌子嚟，佢將佢個 DAC 咧就擺出嚟啦。呢個咧叫做Harmony DAC 啦，咁我睇下 Headphone Amplifier 啦，係啦，咁佢哋都好多唔同嘅嘢㗎，其實嚇好多唔同嘅嘢。我哋喺新加坡又見到咩咧？見到順時嘅 Fuse 啦，同埋咧 Accent Express 嘅線材嘅。A12咧就係頭先賣 Home Theatre 嘅嗰間公司。好啦，咁A12佢有 Quarter Spire 啦、Plexia 啦、Metrum 啦、Original Live 啦，話呢啲係非常之唔錯嘅牌子嚟㗎嚇。好啦 ，B1 房啊，一如以往啦，都係用35A 稱霸全場啦。頭先陳衰人咧仁兄喺度同大家打招呼啊。咁用35A 稱霸全場啊嚇，都係好少有地咧一對喇叭仔咧可以聽到咁好聲。咁大家咧可以咧得閒聽下啦。好啦，我哋睇完 B1 房間咧，就睇呢個 B2 房間啊。B2 房間，我哋睇下先。好啦，呢個房間咧，我哋睇過啦，好用心去做 acoustic 嘅房間，因為裡面咧有好多擴散板咧係好合理嘅擺得嚇。好啦，我哋去到 B3 房間啦。B3 房間我又見到台灣音響業協會喎。我哋見到咧佢用一對喇叭啦，再加一部好好細嘅機仔啊。好啦，呢一個咧係一個台灣嘅牌子，叫做咩咧？叫做 Medium 嘅咩啊 S51嘅型號嚟，見到佢個數據咧都好靚啊，91 dB 聽起上嚟都好舒服啊！我哋去到 B4 房間啦，入去睇下先。呢一個洗碟機好靚仔啊！居民係唔係好貴？呢一個咧就係線洗黑膠。B4 房間咧用一個高班嘅
膽機啦，咁啊出嚟嘅聲音咧播黃文播黑膠聲音都可以嘅。我哋去到 B5 啦，B5咧係一個 JBL 嘅房間，我又睇下先。好啦，去到 B5 房間啦。B5 房間已經聽完啦。咁我覺得咧呢個房間咧，佢用嘅器材就唔係好高班啦，即係唔係好 high end 嘅器材啦。但係咧出嚟嘅聲音咧都非常之唔錯嘅噃。咁同埋咧，我覺得呢個房間嘅佈置咧係好有心機嘅。B6咧就係 BAT 再加呢一個TAD 嘅喇叭。好啦，去到 B6 房間咧，聽到 BAT 再配呢一個 TAD， 嗱呢個 TAD 都唔平喎，呢個 TAD 都要好似據聞都唔平啊，喇叭嚟咯，差唔多30萬嘅港幣計嚇。咁入邊 TAD 咧用咗 RESI 500嘅後級，仲要係2隻 monoboard 方式嘅推動啦，聲音咧嗰個驅動力非常之夠嗰個聲音亦都係好有動態。唔錯嚇！呢個 B7 房間我入去睇下先。去到 B7 房間B7 房間咧 ，Lodos 嘅線材啦，MSB 嘅解碼啦 ，Vitus Audio 嘅擴音機啦，仲有 Lumen 嘅 Streamer 啦。都係件精品嚟㗎嚇，YG 嘅喇叭出嚟嘅聲都真係 high end 嘅聲咯，係啊setting 都唔錯㗎嚇。我哋再去下一個房間，就係 B 房間嘅最後一個房間，就係 B8 號房間啦。呢一個房間咧就 Wood Audio 嘅後級啦 ，YG 嘅喇叭啦，黑膠啦去播嘅，咁出嚟嘅效果咧都唔錯嘅喎。YG 嘅喇叭其實都係比較乾淨聲底，咁小弟咧個人咧就會覺得 YG 係如果可以做到好厚弱嘅聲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不過小弟聽過咧比較多 YG 嘅組合咧，都係冇乜邊幾個組合真係做到厚潤嘅，係啦但係有一次真係聽過嘅，就係喺台灣 COS 嘅房間。佢哋用咩 YG 嘅 model 都好啦，都可以做到後潤嘅聲嘅，呢個係唔錯嘅嚇。好啦，咁我哋咧 B 房間睇完咯喎，撞到草巴啊 ！Hello， 好啦，咁新加坡音響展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同大家睇完展之後咧，咁唔知大家對呢個展有咩感想咧？咁小弟都分享一下啦。咁首先咧，我覺得呢個展咧叫做係香港展嘅縮影啦。當然未夠香港展咁完善，因為始終佢都係第一年喺呢一個會議中心舉行，有好多地方都需要去完善嘅。咁但係我哋亦都明白佢係第一年喺呢度做啦，咁所以亦都係可以諒解嚇。咁人流方面咧唔算多，咁但係咧相信嚟嘅都係有質素嘅人流啊嚇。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聲音房間嘅聲音咧A 區 B 區嘅搭建房間咧，相對地聲音咧就比較難控制啲咁所以咧就相對地比較參差啲咁。但係咧大房譬如會議室裏面嗰啲咧，普遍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係好多名牌聚集咁今次新加坡之旅咧，令到小弟咧有一個非常之深刻嘅即係體驗咧，就係新加坡啲物價真係好高，係啦，食個飯咧棟藝都200-300咁係啦，變咗咧，真係即係我都係要儲多啲彈藥，下次先可以再嚟㗎啦。好啦，咁今次咧去到呢度啦，同大家講拜拜啦再見，拜拜。
see trees of green and red roses too. I see them bloom in me, in you. Yes, I think to myself, what a wonderful world. I see skies of blue, the clouds of white, the bright mustang and dark sacred night. Yes, I think to myself, what a wonderful world. The colors of the rainbow, so pretty in the sky, and also all those faces of people passing by. I see friends shaking hands, sing how they do. They really say I love you. I hear babies crying, I watch them grow. They learn much more than I ever know. Yes, I think to myself, what a wonderful world.今夜还吹着风，想起你好温柔，有你的日子分外轻松，也不是无影踪，只是想你太浓，怎么会无时无刻把你梦？爱的上有你，我并不寂寞。你对我那么的好，这次我怎么活？也许我应该好好爱着我亲爱的人，亲密的爱。是我一生中最兴奋的时分。